咁啊，2019年咧卷一第4條，咁係一條因式分解題目啦。咁呢條題目咧有3個部分啦。咁啊 A 咧就係要你分解呢個 4m 二次減9。咁 4m 二次減9咧，我哋就將佢變成括弧 2m 平方減3嘅平方。然之後咧，呢條係一個平方差嘅題目。咁如果你背個平方差點拆嘅話咧，你就會拆到 a 減 b 乘以 a 加 b。咁個 a 就係 2m。B 就係3，咁所以答案就係 2m 減3 2m 加3。咁啊 B 啦 ，2m 平方 n 加 7mn 減 15n。咁你發現咧喺呢條數裏面咧係每一個項都有個n 嘅，所以我用個紅色字咧標示咗啦。我係呢個就首先要將個 n 咧抽佢出嚟先，抽完個 n 之後咧，你需要再用十字相乘法，將 2m 平方加 7m 減15再將佢分解嘅。咁分解出嚟咧就係 n 括弧 2m 減3同埋 m 加5啦。咁 C 啦 ，C 咧條數有5項㗎。咁頭兩項 4m 平方減9就其實就係 A 嘅答案。咁而後面負 2m 平方 n 減 7mn 加 15n 咧。你要呢條數要抽個 n 出嚟，唔止要抽埋個 n 嘅，仲要抽負 n。咁所以咧，首先 4m 二次減9就用 A 嘅答案換咗佢。咁然後咧，呢個後面嗰3項咧，就要抽負 n 出嚟。咁所以 2m 二次抽走負 n，就變咗呢度出現咗 2m 二次啦。咁而負7mn 因為抽負 n 走，所以咧就會變咗做係正 7m 嘅，然後後面係負15。咁呢度咧，呢個咧就可以用翻 B 嘅答案換咗佢啦。因為呢個就係而家做到嚟呢個位咧，就其實相等於見到 B 嗰個嘅其中一個 step 一個部分嚇。咁然之後就可以變成 B 嗰個答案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變咗做拆開佢啦，換咗佢啦，換咗做 B 嘅答案啦，就係 2m n 括弧 2m 減3括弧 m 加5。咁喺呢度咧，我哋又見到有啲相同嘅嘢咯喎，就會見到 2m 減3同埋後面呢個 2m 減3係相同㗎，所以我就將佢抽出嚟，變咗係開中括號 2m 加3就係呢個照抄啦，減以 n 呢個 n 照抄啦，括弧 m 加5。咁我就將入面嘅括弧拆咗去，所以就會計到括弧 2m 減3括弧 2m 加3減 m n m 減5n。